好啦，又翻到嚟做乜講嘢咧？今日咧，我要同阿 Silva 咧講另外一個話題係咩咧？我哋大家最中意係咩？就係動物。動物。咁首先咧，我就真係好多謝你，好感激你。即係我人生咧嚇，即係我係其實狗人嚟嘅。咁但係咧無端端咧就即係冇辦法啦。我呢個 artist 好多貓啦，我要幫手 take care 埋啦。點知佢生仔喎？咁我記得咧懷孕初期我一定問你有啲咩意見嘅時候問你，喂 Silva，咁有啲點你就教我。我記得你講咗一句，你有乜嘢就打俾我，我就記住你呢句，有乜就打俾佢。好啦，直至到喺2月13號嗰日咧，即係舊年啦，12月13號。好啦，咦，貓貓作動咯喎，咁點咧？佢個主人咧就去咗做 show，咁其實嗰隻貓就係黃建文隻貓嚟嘅。咁我同佢已經去咗場館㗎啦。點知佢突然間打俾我，喂，唔掂啊，細粒好似生喎。咁我你想我點？你可唔可以翻屋企睇住佢？我心諗我睇住佢，我唔係醫生喎。我就第一時間就要諗起佢啦。咁跟住咧開始咧，我就即刻打俾佢咯喎。咁原來佢咧喺美國啊，喺美國，佢又話：喂，我而家喺美國喎，做郭富城喎，而家係凌晨4點幾，不過我未瞓。係啦。咁跟住我話：我唔理你啦，你瞓唔瞓你都要醒。咁嗰陣時咧就揸住個電話，我就叫個朋友揸住個電話。你 FaceTime 我啦，快啲！就 FaceTime。你揸實個電話。就你就一路就教我點樣去接生啊！嗰個過程。你知唔知當時我睇你哋咧好混亂？我話你揸實個電話，你對住隻貓。好，跟住咧又唔知對咗邊，即刻哎呀唔得啦，跟住又抌低咗咧，望緊個天花板。因為咧負責揸機嗰人好緊張，咁我就做咩咧？第一時間咧，我唔知點解係好低能。第一時間咧，人哋生仔咧，你知唔知我去做咩啊？我去咗煲水啊！因為咧，因為以前睇電視煲水，咁咧同屋企嗰個人就問你做咩煲水？我唔知啊，我好緊張。總之我要煲水。咁其實我係做咩咧？因為我記得咩？當其時你哋有隻貓通屋走，我睇你點可以俾佢通？因為嗰隻貓咧，即係唉，真係冇辦法，我都好無奈。咁當時我就話你唔可以咁樣噶，你一定要咧俾一個位置佢，或者俾一個籠佢嘅籠，我即刻好混亂，好似嗰個情況好似癲婆咁樣。咁好似好啦，咁開始啦，突然之間隻貓啦，突然之間去咗個廳個中間個地氈度預備開始紮馬咯。跟住我話做咩生仔啦？跟住我咪叫你攆住攞，攆住佢。好彩啦，我就即刻咧之前預備咗啲字排攆。咁可能開始啦就執孖啦。哇！大佬我真係好驚，因為其實我好驚貓㗎，好細隻嗰啲，我覺得好似老鼠仔。但係嗰陣時冇辦法，我一定要即係超人上身啦，我一定要去做啦。咁跟住開始佢個頭出咗嚟，跟住你就話：咦？一棘住啊嘛，咪係棘住咗個頭啊！佢話棘住咗個頭，棘住個頭，跟住我話咁點啊？你掹都掹唔到，咁我就教你，我話佢用力嘅時候，你先用一個陰力幫手掹，佢唔用力你就唔好掹。係啦，咁就即係都明嘅呢下，咁樣就掹完之後出嚟啦。跟住你就冇咗個胎衣，跟住佢就冇咗呼吸，即係其實出到嚟嗰個 BB 咧係焗咗一陣，係冇呼吸噶啦。跟住佢就教我同佢撳下個心。好彩啊！我中學啊，你係前鋒會，我係前鋒會啊，即係學嗰啲童軍嗰啲。好彩我識急救，即刻反住隻貓。哇！你先反住隻貓，好撳佢個心，好緊張，好緊張。喂，我驚佢死啊嘛！你明唔明？之後又得翻喎，係喎。跟住之後就擸住個胎盤啊，好混亂嗰下。咁佢就而家好剪唔剪好啊？剪唔剪啊？我唔好剪。最好笑嘅教我剪臍帶。咁醫生咧嗰陣時，我哋朝頭早睇咗醫生，醫生就話到時你攞條繩咧綁住個臍帶咁樣啦。咁咧嗰個隔離嗰個女仔咧，你知唔知佢攞咗條咩繩？佢攞咗一串嗰啲絲帶啊，咁串。我話你呢條絲帶我嚟綁佢，你唔係啊？哦，咁跟住後尾咧，你就話唔使理啊，得㗎啦。咁呢個就第一次，你就教我，你有得個舐撳30秒，好 ready， 好剪得未？剪就係咁撳30秒咯。咁所以阿 B 而家咧已經個零月啦，好健咯，好得意啊！而家咁咧，點解我會揾佢咧？因為我知道你係好中意泡貓嘅，泡貓精嚟嘅你，泡貓精啦，貓奴。咁所以有啲貓嘅嘢咧，我一定會揾你，因為有時街貓同家貓啦，或者第二啲貓咧嘅
處理方法我都可以解答下。係啦，咁我就揾你，咁原來我後尾先知道你原來係一個哇超級豹貓精，不如你講下。其實咧，我開始養豹貓，即係認真開始養係2012年，即係我出唱片嗰年。哦，2012。其實點解咧？我嗰陣時咧，初有一次去台北走埠，咁我去咗一間士林夜市嘅 pet shop 睇，因為我再耐啲以前養嗰啲豹貓一點點嘅啫，就咁一點點冇圈嘅，咁我就見到哇！而家啲豹貓咁靚嘅，一個個圈，咁我就迷咗。咁然之後咧，翻到香港我就自己喺外國揾咗一對即係豹貓翻嚟，咁就養咯。咁一路初頭咧好得意嘅，香港唔係好多人識㗎，唔識豹貓，唔識㗎。我咪以為你喺個山度拎出揾翻街，即係俾你喺公園行咁咧，嗰啲人俾人圍住，係咪豹嚟㗎？可唔可以養㗎？養得嘅咩？佢哋係咪會好餓㗎？係咪會食？係咪淨係食肉㗎？咁即係好多呢啲問題嘅。你一帶貓出街，同埋唔會有人帶貓出街㗎嘛？以前係咯。啊，其實我覺得咧呢樣嘢係我開始㗎。原來係佢，係咯，邊人帶貓出攞 BB 車？係2010幾年、12年嗰啲時間。係。咁跟住咧開始就咁，因為我真係太中意豹貓呢個品種，咁我就喺 Facebook 開咗啲群組啦，就俾人認識多啲豹貓嘅嘢啦。因為其實豹貓嘅祖先係亞洲豹貓，即係真係野獸嚟嘅。香港都有㗎。嚇，喺邊度有？我真係第一次聽。有㗎。喺個山度啊？山嗰啲真係野生㗎嗰啲。係啊，香港有㗎。咁嚴格嚟講啊，香港係只可以入口5代以後嘅豹貓。5代咧，嗱，譬如你第一代咧就係野生嘅亞洲豹貓混呢個家貓，家貓我哋係叫做可能係即係講緊以前美國個科學家研究豹貓呢個品種，就係一啲可能英短啊、美短啊嘅嘢咯。咁跟住出到嚟就叫。其實佢第一代已經係 mix 咗㗎啦。係啊，因為你一定要 mix 㗎嘛。咁頭3代咧其實佢哋以前叫 F1、F2、F3、F4，咁頭3代嘅公係冇繁殖能力嘅。頭3代嘅公係冇繁殖能力，只可以用啲乸嚟繼續配家貓。咁去到第5代先至叫做 Bengal。係啦，因為咧佢哋其實頭嗰4代咧都比較難搞啲嘅，野性，因為佢真係野性，所以其實早幾年咧，香港有時有啲人咧試過喺屋村咧見到真係野生豹貓喺度喺個走廊度好驚咁樣，就係啲人唔聽人講咧，夾硬養，然之後又養唔掂就諗住放咗佢。即係養唔掂就劈咗佢。所以我成日都即係喺群組講我話，其實大家唔好咁自私，係好靚嘅，即係我都覺得佢好靚，但係佢哋唔應該係韞喺即係香港嘅屋企度養，因為你俾唔到一個大嘅空間。人哋講外國嗰啲係成個山，係咪成個花園起晒嗰一個屋咁樣俾佢哋住㗎。同埋咧，佢哋嗰啲遺傳學咧，你用一啲有野生血統配家貓血統，其實佢哋有機會會出到好多遺傳嘅病嘅問題，唔係話我哋自己就咁配出嚟就得咯。所以我哋如果香港要養，就要去到 F5代第5代。咁所以而家有時我哋見到嗰啲貓貓都係可能已經係啊，已經係好純㗎喎。阿建明嗰啲貓好得意喎，好似好蠢個樣，好得意嗰啲。其實豹貓係好乖嘅，即係我成日去貓展，你知啦。係啊，我成日去貓展。咁因為我先知道原來香港咧，每年都有好多。原來香港每一年會有為咗豹貓係有豹貓展。其他貓都有，但係我係唔知道豹貓原來香港有咁多人養豹貓。係啊，而家好多人養。同埋好得意，同埋我第一次去貓展咧，佢哋嗰個獎牌原來係咁多，係個好靚，好想擺喺屋企嘅大佬，好靚㗎。即係我都係因為你嘅介紹啦，所以我先認識咗。所以其實我就係想講咧，即係我自己去過咁多年貓展比賽咧，反而咬評判嗰啲咧，從來未試過係豹貓咯。
哦係即係啊。 touch wood 嚇。哦，OK 係 OK。冇試過，即係其他品種嘅貓就試過咬平誒盤。唔係，我去過貓節，我就見到佢哋好似波咁俾人玩，好得意。佢哋最多係鬧下咁咯，啲豹貓多嘢講㗎嘛。咁但係佢豹貓又有嗰啲分咩雪豹。係啊，唔同顏色咯，係啊，金用豹、銀豹、雪豹、炭豹，哦，就係咁樣用顏色而去咁樣顏色去分咁樣咯。哦，係原來好多嘅咁建文屋企就有齊㗎咯，差唔多。應該冇金炭豹啦，炭豹即係銀豹冇啦。銀炭豹啊，成隻好黑，跟住有個眼罩係嗰個叫炭豹。哦，咁冇呢隻啦。咁佢有嗰個咩話乜豹？雪豹同雪豹、金豹啦。金應該豹係啦係啦係啦係有呢啲。咁你自己中唔中意着豹紋㗎？其實我唔係，我覺得豹紋好靚，但係咧我 handle 唔到。喂，我心 carry 唔到諗你咁話咁中意豹貓，我諗你會唔會着埋一我齊？ carry 唔到。但係我好佩服佢嘅，佢咧原來咧貓展咧，講下貓展咧，哇兩日真係咧由朝頭早10點就要喺度磨喺度啦，咁跟住就到6、我話俾你7聽，點會展嗰個係最辛苦。因為嗰個地方我覺得好辛苦，好辛苦嘅，因為咧會展咧特別多人啊，寵物節啊嘛。寵物節同埋咧，跟住咧，你平時我哋 show 咧抱養貓咁樣行係啊去擺低隻貓，你喺會展咧唔該姐姐，唔該姐姐，你要不停佢唔該姐姐。咁佢會唔會好似嗰次你荃灣佢有一笪地方俾你 set 嗰個貓嗰個帳幕㗎？有都有個位，但係因為你 open 俾好多出邊人嚟睇咧，哦你知寵物節好多人㗎嘛。係啊係啊。咁你咧抱住隻貓咧就不停要喺度嗌。同埋我多謝你嗰次，你咪送咗嗰個貓嗰個係啊係啊係帳啊嗰個叫咩啊？帳幕啊？我哋係啦，叫 shelter 咯 Shelter 咯 shelter 阿細粒咪就喺度生仔咯。咁你有冇養狗㗎？都有啊，啡啡咧同埋幾隻啦。但係可以同啲貓一齊嘅，都 OK 嘅，佢哋都冇乜嘢嘅。我隻其實金毛最中意貓咯。即係佢以為自己係貓咯。唔係啊，佢試過咧，我有一隻豹貓咧，真係好唔驚狗咁樣啦。哦，咁咧佢係咁樣坐喺地下咧，跟住我隻金毛擔住佢個頭咁拖住佢行，跟住佢佢又由得佢佢有得佢擔擔嘅住拖住行。咁豹貓咧，啲人成日覺得豹貓係咪真係要食生肉㗎？其實豹貓食生肉個腸胃會好啲，因為佢哋腸胃比較敏感啲咯。哦，係啊，食生肉佢就唔會點樣屙嘅基本上。哦，但係有時有啲好敏感嘅，食2粒糧都同你肚屙㗎。哦咁樣，呢個係咁佢哋係咪好怕凍？怕唔怕凍㗎？都怕嘅。其實所有貓都怕凍啊，我覺得。最中意有暖爐喺側邊。係啊，一開暖爐就圍爐取暖㗎啦。好啊，我好希望去佢屋企睇佢啲貓，因為相信一定好震撼。如果大家中意睇呢條片咧，記得分享、訂閱同埋 like。做乜講嘢？